大家好，我係香港銀行公會商業銀行委員會嘅主席黃浩輝，好高興今次能夠再次獲得中小企業最佳拍檔獎。我衷心感謝香港銀行公會商業銀行委員會嘅每一位會員銀行。喺過去嘅日子裏邊，中小企融資專責小組，我哋同金管局同埋一眾嘅會員銀行推出咗唔同嘅政策同埋措施，支持中小企業嘅發展，同埋幫助唔同嘅中小企業渡過唔同嘅難關。喺過去嘅一年，我哋舉辦咗唔同嘅大型活動，當中包括咗3場主要嘅論壇，題目涵蓋如何去幫助中小企數字化轉型、綠色可持續發展，同埋幫助中小企出海揾新嘅生意。喺未來嘅日子裏邊，我哋銀行公會會一如既往，同我哋嘅銀行會員一齊去支持中小企業嘅發展，共同努力。多謝各位。